Ready，小老師？好啦，咁麻煩小老師幫我教菲菲同豬豬一啲生字先，俾個媽媽個媽字我啊。Yeah，correct Jeffy，好叻喎 ，thank you，好叻仔喎。咁你同隔離嗰兩個字咁似樣，你都可以分到。你話俾我聽呢個咩字？講俾我聽呢個咩字啊？哇，好叻喎 ，correct Jeffy，好準確。呢個咧？Yeah，好叻喎。呢個咧？呢個咩字啊？哇，好叻！揾個紙俾我，姊妹嘅紙，眼睛睇清楚先，係啦。哇，好準確啊！咁多字睇得咁清楚，呢個咩字啊？你想攞個咩字嚟㗎？大聲啲。Yeah，correct Jeffy。OK， 手放喺膝頭哥先。我唔想攞貓住啊，我想攞咩好呢？羊呢？山羊嘅羊字啊？山羊嘅羊字喺邊度呢？眼睛望啦，你一定揾到㗎。係啦，做得好好啦。眼睛望清楚先，伸隻手出嚟，今次咪幾好，係咪啊 ？Thank you Jeffy，Thank you。牛個牛字喺邊啊？好叻仔喎 Jeffy。牛係食咩㗎？好啊，揾埋個草字俾我啊，唔該。correct Jeffy，好叻仔。食草嘅，俾農夫食草定係農夫俾菜牛食啊？農夫俾菜牛食係咪咧？好 ，Jeffy， 咁太陽個太字邊度咧？太喎，呢個係太字嚟嘅咩？Jeffy 好叻啊，同隔離幾個字咁似都揾到。好啊，好嘢，唔該晒，我真係揾咗個太陽俾我啊，唔該晒。咁好啊，隔離呢個係咩字咧？呢個啊，咩字？大。唔好攞住先，我問埋你呢個咩字啊？呢個咩字啊？哇，好叻喎 Jeffy， 好叻仔喎，俾個火字我啊！邊度有個火字咧？眼睛望啦，係啊 fire， 眼睛望清楚先。唔容易揾㗎，有好多字。要慢慢睇，使唔使我提你大概邊個位置？大概喺菲菲嘅左邊嘅，左邊，係啦，左邊。睇下先，火字喺邊度呢？好叻啊 Jeffy， 媽媽好開心啊！你真係用清楚去睇清楚，用眼係啊！你真係用眼睛睇清楚先要攞喎，叻仔喎，係咪啊？咁好啦，啱啱揾完個火字，揾個水字俾媽媽。水喺邊度啊？好叻啊，菲菲，同隔離呢個字咁似樣，你都可以分到。咁呢個咩字嚟㗎 ？Thank you， 呢個咩字嚟㗎？呢個咩字嘅？大聲啲，我聽唔到。可唔可以揾個落雨個雨字喺邊度咧？correct Jeffy，thank you。天空個天喺邊度啊？我唔要個雨字，天空個天喺邊？哎呦，睇下天空個天字喺邊度咧？菲菲，我提你啊，喺左邊嘅。天空個天字喺邊度啊？喺你左手邊喎。天空個天字喺邊度啊？係啊，咁啊 Jeffy 好叻仔啊！咁星星呢？個星字喺邊啊？好叻啊，菲菲，媽媽好鍾意啊！你真係望清楚先至伸隻手出去攞。唔該晒 Jeffy。係啊，星星眼瞓嘅，點解？我睇下星星幅相，係喎，佢唔係眼瞓咧，佢笑緊啊。風呢？風字邊度啊？風。好叻啊，菲菲！唔該晒 Jeffy， 揾埋個月亮個月字俾媽媽。月字喺邊度咧？月亮喺邊度啊？呢個唔係，
用眼睛望啦，手放一放喺側邊先，用眼睛望啊，肯定你識嘅。月字喺邊度呢？耶，係啦 ，Jeffy 好好啊！媽媽真係好中意你，望清楚先，呢個咩字？哦，偷睇，偷睇，好，放翻俾我，好嚟偷睇。咁你話俾媽媽聽呢個咩字？大聲啲。耶！呢個咧，呢個咩字啊？ Fire。點解係 fire 嘅呢個？呢個咩字啊？唔係，口。真係口字。你睇清楚，口字喺邊度啊？係啦，牙係啦，牙醫個醫字喺邊度咧？眼睛望。Yeah，correct Jeffy。咁牙齒嘅齒字咧？牙齒嘅齒字喺邊啊？Yeah，好叻！阿 Jeffy 過去攞啊，過去攞俾我啊，唔該晒，小心整到啤啤啊。OK， 小心啊，俾我啊，唔該，俾牙齒嘅齒字啊，唔該晒。反正你企喺身，你揾個耳字俾我啊，唔該晒。Yeah，correct Jeffy。眼睛嘅眼呢 ？Thank you Jeffy。Thank you。眼睛嘅眼呢？耶，好叻喎 Jeffy，好叻仔喎，腳啊 ，Thank you， 口啊，唔要唔使搣嗰個啦 ，OK，it's OK，Thank you， 俾個口我啊，口喎，睇清楚，耶，啱啱你掂嗰個係 Thank you， 呢個咩字啊？大聲啲。Yeah，correct Jeffy， 好叻仔，好，繼續喺台上面再揾卡卡，好唔好啊？唔該你，好叻啊！你教識咗啤啤同埋豬豬好多字喎。Jeffy 啊，揾個哥哥個哥字俾媽媽。哥哥喺邊啊？哥哥個哥字邊度？唔緊要啦，嗰個我一陣間會搣噶啦。哥哥個哥字，快啲俾我先，唔該。Jeffy 啊，我想攞哥哥個哥字啊，唔該你啊。OK， 俾埋個哥哥個哥字我啊，唔該晒，唔該晒菲菲，唔該晒 Jeffy， 哇，好叻仔喎 ，OK，thank you。弟弟嘅弟字喺邊度啊？弟弟咧冇噶啦，好嘢，嗰度嗰啲拎晒啦。弟弟嘅弟字喺邊度咧？啊，一邊幫你整下先，好冇？仲有喎，仲有幾張，仲有少少卡啊！俾個弟弟嘅弟字我啊，弟弟嘅弟字邊度？耶！好，早晨，早晨 Jeffy， 請問你個早字喺邊度呢？耶！好準確 Jeffy， 早晨 ，thank you Jeffy。右邊嘅右字呢？睇清楚，眼睛望先。係喎，好叻喎 Jeffy， 好叻仔喎，係啊，右邊俾我，唔該晒。左字呢？左喺邊啊？攞埋個左字俾我 ，thank you。上邊個字係上啊？唔該晒，眼睛望清楚先。不如你坐喺度先，係啦。等陣先，等陣先，等陣先。眼睛望清楚，我知道你開始咧，又想逐張錫啦，係咪啊？邊個字係上字啊？真係？咁好啊！一陣間我再問過你，呢個我唔問你住，我想你一陣間清晰啲先，好冇？奶字咧，邊個字係奶啊？耶，好準確啊 Jeffy。球字咧，邊個字係球啊？唔該晒，邊個字係球啊？眼睛望，眼睛望。Jeffy， 呢個係啊，呢個係啦，叻仔。OK， 我想同你講少少嘢，你褪後少少先。係啦，跟住手放喺膝頭哥，要用眼睛望啦。OK，ready？OK， 邊個字係上字？係啦，咁樣係咯，咁咪係好咯，用眼睛望清楚先啊嘛，用眼睛望清楚，咁先伸隻手出去幾好，係咪啊 ？Thank you， 唔該晒 Jeffy， 做得好好啊，俾埋個下字我啊，好叻啊，菲菲，唔該，哎呦，我以為你跌添，哎呦 ，Thank you， 俾個飛字我啊，飛喺邊度啊？
飛毛可能唔識噶啦。耶！好叻啊，菲菲！唔該晒，俾埋個家字我啊。我的家個家喺邊度？我的家個家字喺邊度？唔該晒。我的家個家字喺邊度咧？耶 correct Jeffrey， 好叻啊，菲菲係咪啊？邊個叻仔啊？唔好收埋啦，俾我啦，我要收集啊！唔該，唔該晒 ，thank you。床咧，你喺邊度？哎呦，床字邊度㗎 ？Sorry 啦，sorry， 唔小心整跌咋。床字喺邊度？床字喺邊度咧？係啦 ，Jeffrey 好叻啊！真係要用眼睛望清楚先喎。Thank you。咁個菜字喺邊度啊？耶！哎呦，差啲啲係咪啊 ？Thank you， 唔該晒。刀咧，邊個字係刀啊？耶，好叻喎，菲菲。船咧，邊個字係船啊？船。唔該晒。哇，好叻仔啊，菲菲，好準確啊！咁多字你都分到。咁你話俾媽媽聽呢個咩字？唔使望嗰幾張卡，呢個咩字 ？sweet 啫咩啊？耶！咁呢個咧？呢個咩字啊？耶！呢個咩字啊？貓。啱，呢個字係貓啦。好，咁呢個咧？呢個咩字？真係。耶！車，正經啲得唔得？正經啲，車。耶！呢個咧？唔該晒 Jeffrey， 小老師幫我教咗啤啤同豬豬咁多字喎，唔該晒，好叻仔啊耶！